頭練習。木瓜係乜嘢啊？咪我哋食嘅生果咯。木瓜係水果之王。未來治療惡性腫瘤嘅新方法唔再係化療、放療，又或者係手術啦，而係通過改變飲食嘅習慣嚟改善我哋新生血管嘅。下邊我哋所講嘅資料咧，大家要認真聽，好簡單嘅咋，而且係非常之實用嘅。你可能唔知道嘅就係木瓜，我哋平時啊好容易買到嘅呢個水果咧，係叫做水果之王啊。咁啊，有好多醫生推薦同埋稱讚嘅嗰啲西紅柿，即係番茄啦。佢如果同木瓜比起上嚟咧，簡直就係小菜一碟。木瓜連續2年呢，係被 WHO 世界衛生組織評定為營養價值最高嘅水果，被稱為水果之王嘅。木瓜嘅營養價值係點嘅呢？大家小心聽住啦。一、鈣，木瓜係蘋果嘅2倍。2、維生素 C， 木瓜係蘋果嘅13倍，香蕉嘅7倍，西瓜嘅7倍，櫻桃嘅8倍，菠蘿嘅1.3倍。3、維生素 A， 木瓜呢係獼猴桃，即係奇異果嘅10倍，蘋果嘅18倍，番石榴嘅1.5倍，香蕉嘅15倍，西瓜嘅1.5倍，櫻桃嘅15倍，菠蘿嘅16倍。4、維生素 K， 木瓜係香蕉嘅5倍，西瓜嘅2.5倍，菠蘿嘅4倍。係咪好厲害咧？嗱，跟住咧，佢亦都係同護眼有關嘅，係保護我哋嘅眼睛噶。類胡蘿蔔素、番茄紅素、B 胡蘿蔔素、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等咧，佢都係成分好高。木瓜比奇異果功效大好多好多倍㗎。蘋果、櫻桃、菠蘿、香蕉、番石榴都唔及得佢㗎。以下有一個故事呢，係來自一個患者嘅真實嘅故事。佢話本人患咗癌症16年啦，我接受過化療，有啲醫生話俾我知食多啲木瓜就好噶啦，我真係照做啦。真係要感恩，希望更加多嘅人能夠從中受益嘅。仲有啊，以後你哋去旅遊嘅時候咧，如果你選擇水果作為禮物嘅，你可以帶木瓜。根據一位美國醫生講，佢話50歲之後啊，一個人可能係會經歷好多類型嘅疾病嘅，但係其實我哋最擔心嘅就係老年痴呆症。到時唔單止唔能夠照顧自己，佢仲會導致令到家人帶嚟非常之多嘅不便嘅。有一日，我個仔翻嚟屋企話俾我知，佢話佢有位朋友咧係博士嚟嘅，醫學博士，教咗佢一套使用舌頭嘅練習。舌頭嘅鍛煉呢係可以有效減少老年痴呆症嘅發作，亦都可以改善或者減少好多嘢㗎噃。嗱，慢慢聽住我講啦。舌頭究竟可以點樣減少或者改善老年痴呆症嘅發作呢？第一，佢可以幫助減少或者改善體重、高血壓、大腦中嘅血塊、哮喘、遠視、耳朵嗡嗡聲、喉嚨感染、肩頸感染、失眠。而佢嘅動作咧係非常之簡單而又容易學嘅。每日朝頭早，當你洗面照塊鏡嘅時候，你就跟住做以下嘅練習啦。嗱，你亦都可以聽住我講一路做噶吓。伸出嚟嘅舌頭，伸條脷出嚟啊，先向右，再向左移動10次。佢話自從我開始每日鍛煉呢一個舌頭練習之後咧，我覺得我嘅大腦記憶力係得到改善嘅，我嘅頭腦清晰，仲有其他嘅改進，例如遠視改進咗，頭暈少咗，
改善健康，消化好咗。輕微嘅流感感冒只係有輕微嘅，或者係改善咗。